大家好啊！今日真係好好天，布丁帶你哋嚟到雲海別墅。入到嚟呢度呢個感覺係勁似去咗度假㗎。帶你哋望下間屋先。呢道門真係好重，用料真係非常之好。行快少少俾你。入到嚟一個勁大勁四方嘅廳。帶你哋睇咗出邊個花園先。呢個別墅2847尺，會有3間房，仲會有家庭廳喺上邊。轉頭帶你哋睇埋，望下呢個一望無際，有山又有水。每次布丁嚟到呢度都覺得天空之鏡啊！個廳呢度可以擺個大嘅 L 型梳化，前面可以擺部投射機，每日拉落嚟就好似睇戲一樣啦。呢邊可以擺張大嘅圓形轉轉嘅食飯台，呢度落去就會係車庫，仲可以直達擺到2架車。帶你睇埋布丁都幾緊張嘅廚房先。臨入廚房之前會有個客廁。姐姐房會喺右手邊，入到嚟我哋望下，呢度會有個蒸焗爐，仲會有埋個紅酒櫃，要擺嘢嘅空間都好多嘅，會有2張細台仔，煮好嘅嘢食可以放喺呢一度。明火爐會有3個，有2個電磁爐，基本配置俾晒你㗎啦。啲電器呢度仲會有2部洗衣機，加埋一個雙門大雪櫃啊！另外櫃嗰啲嘢都會有晒裝好晒㗎啦，都好多空間可以擺嘢，上面都可以嘅。但係你哋睇埋上邊上一層啦，呢度 total 係有4層㗎。我哋而家上去啦，上一層就會見到我哋呢度會有2間房啦，仲會有布丁頭先講嘅家庭廳。呢個家庭廳咧可以攞嚟張木台仔品下茶或者飲下酒，又可以俾小朋友攞嚟做一個娛樂區。望下第一間房先。再埋嚟呢一間套房，呢間套房雖然唔係主人房，但係空間感超級夠，超大呢度。呢度可以放張雙人床，每日瞓醒就望住個無敵海景。呢度可以放個大嘅衣櫃，做個到頂衣櫃都得啦。整埋個化妝台喺度化妝，化完妝可以去廁所洗個手。廁所係布丁最中意嘅，全部都係用雲石紋，中意喺度浸浴又得，中意企喺度沖涼都得。我哋上去睇埋另外一間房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！大家係咪以為我依家咧就身處喺呢個別墅嘅天台呢？其實呢度只係3樓嘅平台嚟咋，因為3樓咧佢除咗主人套房之餘咧，佢仲有一個少少嘅平台啦，咁可以俾翻可能主人家陣時做下運動啊、品下茶啊或者嘆下咖啡都得嘅添。我哋先睇埋主人套房啦。咁嚟到主人套房嘅部分啦，咁呢度見到空間感極大，一望出去咧，全部都係個山景海景，非常之遼闊嘅。今日咁好天，仲可以俾大家睇一睇望出去景觀添，非常之靚。嚟埋呢邊啦，最後帶你睇埋呢個主人套房嘅洗手間，有2個洗手盆啦，非常之大，旗杆、浴缸都有，而且私隱度都非常之高嘅。咁再加上佢用咗好多啲雲石啊，唔同嘅設計咧，顯得成個洗手間都非常之高級添。但係你哋睇埋個天台先，今日真係太好天啦，好熱啊！布丁都覺得又熱又曬啊，個門柄仲辣手添啊！呢個天台好老實講，布丁就覺得唔算話好大嘅，如果別墅嚟講，但係都夠用嘅。擺個燒烤爐，佢有埋個雲石星盤喺呢度噶啦，要洗下嘢啊、洗下菜啊、整下金菇啊、整下嘢食都 OK 咯。呢度就擺個燒烤爐，擺張台，仲可以如果有小朋友嘅話咧，可以喺呢度放個水池仔，望住呢個景。布丁頭先一下覺得有啲似富士山啊！好啦，唔講啦，我哋落返去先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落到嚟 basement 就係你嘅專屬車庫啦。呢度其實咧可以泊到2架車，但係布丁覺得要細車仔，佢呢度夠長夠闊落，其實窄窄地、逼逼地，前後都可以泊到3架車嘅。
咁呢度一泊完車就可以直接上到去你間屋㗎啦。咁如果你都想跟布丁去睇一間交通又咁方便啦，行出5分鐘就會有商場，仲要有個咁靚嘅海景，就快啲話俾我聽啦。